大家好，我係敬陳先生。而家咧，我哋繼續嚟學習藏經嘅第5段啊。我哋睇下先睇下第一句：乾父之精，衾母之血，義氣感合，則精化為吉，血化為肉啦。呢句咧總體就係講佢個父親嘅精化咗為吉，母親嘅血化咗為肉啊。即係呢個咧就係講我哋人嘅血肉吉絡嘅形成嘅嗰個原理咯啊。精煮吉，血煮肉啦，呢個意思。第二句咧就係腹直神氣，之夫期間，遂生而為人仲有咗血有咗吉肉之後咧，我哋再要依賴嗰啲神識即係我哋講嘅氣神識靈識同埋氣同埋能量一齊構成咗我哋嗰個完整嘅人啊。好，我哋睇第3，及其死也，神氣飛揚，血肉消散，為吉獨存呢個咧就係講就算死咗啦，呢個吉咧仲係可以存在，即係我哋保存好咧，嗰啲吉咧可以存在幾廿年成百年都冇問題噶，即係好似我哋古人成幾千年嗰啲吉絡仲喺度噶所以能夠相對長久地保存下嚟係吉絡啦。呢句咧就係講我哋風水咧要聚焦於吉絡。好，第4句：而上至之時，徒喪於吉地之中，以內承生氣外，假子孫絲無一念與之吻合。呢句講咧就係話有智慧嘅高人其實咧仲有另一個方法去加強呢個吉絡嘅感應力嘅，就係假以思念即係假以思念咧，就係一個係對內嘅情在唔再同埋接納嗰個生氣之外咧，仲要假借以後代子孫嘅思念同埋緬懷嘅作用加強情感嘅糾纏，然後咧加強呢種吉嘅能量呢個咧就起到一個即係我哋講嘅清明上墳拜山呢個就係我哋一路嚟個傳統啦，都係有呢個講法噶啦。即係當子孫一片真誠嘅，能夠與嗰個兒孩相互一致、相連相通嗰陣時咧，就能產生神奇嘅效果啦神奇效果。如果咧喺好嘅地方好嘅內承生嘅好人成心嘅前提下咧，心心相印嗰個情通我上一段講嘅心誠加埋意咧，成通之後先能達成咗好和諧嘅感應先能達到最完美嘅效果好，睇第5句：則可以復其積往之神，去其散之氣咁樣咧就可以恢復佢嗰個祖先嘅精神，即係產生某種聯繫，對住咁已經飄散嘅嗰個生命嘅元氣，即係就算你越加強思念，其實都你諗下都有道理嘅。因為咧，比如講你話我個人佢死咗，即係冇人諗佢咧，佢雞虛無啦，咁就真正死噶啦。如果咧佢一直有好多子孫後代時不時諗起佢，時不時諗起佢做個事蹟，其實佢喺你個心中仲係活住噶啦。好，第6句：蓋神區則氣應，地靈而人傑即係呢個咧就係主要講神諗嘅地方，那麼嗰啲能量咧就會隨住你個精神嘅一個感應而有咗靈氣其實都同我哋而家現代嘅科學係一樣嘅。你個眼光所及，即係你個專注放喺邊度比如講你專注力放喺讀書，你讀書就讀得好好係嘛，即係你心誠嘛，你專注放喺嗰度嘛，即係就會嗰啲能量咧就會隨之感應，跟隨祖靈，具有靈氣往往呢個地方咧就會出一個人傑地靈嘅人才咧，我哋講得到祖先嘅保佑啦，係咪先？好，第7以無為有，假為顯真。呢個意思就係可以假設用呢個無形無象嘅能量轉化為具有實際效果嘅行為咯，嚟彰顯通接超越生死嘅真正問題。好，第8，自通陰陽，功奪造化呢套法則咧可以溝通融合，融會了生死兩界，其功效之大，甚至可以講巧奪天工呢個咧就係佢強調咗呢一套方法即係兩個通過兒孩接受生氣，第二通過我哋嘅子孫心誠達成加強效果咁樣咧就可以達到巧奪天工嘅奇效。咁樣咧係為反氣入吉，以陰所生之法也。呢句咧就係講反氣入吉，其實就係強調咗反入吉注入達到咗庇陰子孫後代嘅效果咯。即係話咧，如果通過呢兩種方法去加強，可以得到更加其和諧嘅效果，即係得到反氣入吉嘅最完美嘅效果，就係最終效果就係以陰所生，即係
以保佑佢個子孫，更加有複雜啦。整一段咧就係主講嘅就係反器入吉嘅原理，同埋反器入吉嗰個點人加強嘅溝通嘅原理啊。好，我哋第5段咧就到呢個